各位八卦精，歡迎嚟到娛樂八卦台，我係你哋嘅八卦主播。今日有超級勁爆嘅獨家內幕要爆俾大家聽，記得撳個訂閱鐘仔先啦。先講個開胃前菜，真正嘅爆料仲喺後面。前 TVB 小生高君賢嘅老婆 Christine 產後已經4個月啦，但係佢最近就喺社交媒體上面大申減肥困難，話自己點努力都落唔到磅，搞到佢好失落。不過最 sweet 嘅係，高君賢見到老婆咁辛苦，就貼心咁送咗花俾佢安慰，仲要慶祝佢哋嘅結婚2週年紀念日。呢個舉動真係令好多網民都話佢係模範老公。Christine 喺 IG 上面分享咗收花嘅開心時刻，仲寫到：雖然減肥路好辛苦，但係有老公嘅支持，我會繼續努力。睇得出佢哋夫妻感情真係好甜蜜。重點嚟啦，根據我哋娛樂八卦台嘅報料人爆料，Christine 旗下嘅美容院最近有新店開張。但係爆炸性消息係，呢間新店開張冇幾耐就即刻上咗美容院黑店名單。報料人話俾我哋聽，有好多客人投訴話去咗呢間美容院之後遇到各種各樣嘅問題，有啲話療程效果唔理想，有啲話收費不透明，仲有啲話服務態度有問題。呢個消息係咪事實呢？咁呢個就真係不得而知啦。呢個都只不過係報料人同網上流傳嘅消息啫。我哋娛樂八卦台只係將收到嘅爆料同大家分享，真假就要大家自己判斷。不過如果呢個消息係真嘅話，咁對於 Christine 嚟講就真係一個大打擊。佢而家產後減肥已經夠辛苦，如果再加上生意上嘅問題，咁壓力就更加大啦。如果美容院真係出現問題，高君賢夫妻檔會點樣處理呢個危機呢？根據我哋嘅分析，佢哋有幾個選擇。選擇1，公開澄清，佢哋可能會公開澄清事件，解釋真相，挽回聲譽。選擇2，低調處理，佢哋可能會選擇低調處理，等風頭過咗先再出嚟面對。網民對呢件事都有唔同嘅睇法，有啲支持 Christine 話佢係俾人惡意中傷，但係亦有啲網民話無風不起浪，覺得可能真係有問題。如果 Christine 嘅美容院真係有問題，咁就反映咗整個行業嘅亂象。但係我哋都要記住，未經證實嘅消息都只係傳言啫。如果呢件事繼續發酵，會唔會影響到高君賢嘅演藝事業呢？雖然佢而家已經唔係 TVB 嘅當紅小生，但係佢都有自己嘅事業發展。如果老婆嘅生意真係出現問題，可能會影響到佢哋嘅家庭經濟，亦都可能會影響到高君賢嘅心情同埋工作表現。不過以高君賢嘅性格，相信佢會好好支持老婆一齊面對呢個困難。各位八卦精，娛樂圈嘅生活真係充滿咗起起跌跌。高君賢夫妻一方面要面對產後減肥嘅困難，另一方面又要處理生意上嘅傳言。但係我哋都要記住，網上嘅消息未必全部都係真嘅。我哋要理性咁睇待呢啲傳言，唔好盲目相信或者傳播未經證實嘅消息。記得訂閱娛樂八卦台，我哋會繼續為大家帶嚟最新最勁爆嘅娛樂消息。下次見。